大家好，今日呢個風和日麗嘅中午，我呢帶頭，咁就同大家呢拍個片，傾下偈咁樣啦。咁就今日呢用咗一個新嘅器材啊，一個可移動式嘅頭盔掹啦，咁同埋呢一支收音咪，咁睇下個收音嗰度會唔會好啲啦，係啦。咁係咯，今日天氣都幾好嘅，有少少濕，有少少熱咁樣。咁我揸住呢架又係我嘅 T-Max 560啦。咁今日呢，想同大家呢分享一下呢買頭盔嘅一啲睇法嘅，正路。咁呢，最近有個 friend 啊問我呢，就買頭盔買咩款式好咁樣，係啦。咁呢，咁我就都俾咗少少同佢傾過一陣啦。咁我都歸納咗幾個 idea 咁樣，咁就都可以拍條片同大家講下，咁亦都記錄一下我自己嘅諗法啦。咁第時可能買頭盔嘅時候，我自己睇翻條片，原來我自己都有諗過呢啲咁嘅嘢嘅喎。係啦，黃教嘅師兄，係啦。咁呢，好，咁第一樣啦，買頭盔最緊要係咩啊？睇款咯，係啦，睇款。因為呢買一個頭盔呢，即係其實好講緊你每日用緊嘅嘢啊嘛。咁你自己中唔中意佢呢？其實好緊要嘅。咁有錢嘅話，咪買大廠咯，即係名牌咯，頭盔界嘅 LV 咯，即係 Sui 啊、阿威爾嗰啲咯。阿威爾相對平啲嘅。咁如果你話唔追求新貴嘅話，就係追求款式嘅，即係可能係 MM93啊嗰啲特別拉花嘅話呢，可能買一個普通正式嘅 Sui 呢，其實呢就唔係太貴嘅啫。咁或者呢，你可以等佢特價嘅時候買啦。咁甚至乎日本嘅時候，去日本旅行嘅時候買咁樣啦。咁相對上呢，唔貴嘅，真係唔貴嘅。你話同一啲台灣嘅頂級品牌，其實即係台灣品牌對最 top 嗰個款嗰個價錢其實差唔多嘅啫。咁第一係款式啦，同埋你要睇嗰個究竟係一個 full face 啦，係一個開面啦，定話係嗰啲揭面啦。咁我自己其實好多款都用過嘅，係啦，我揸咗車差唔多10年啦，我諗數手指應該都有係啦，差唔多10個頭盔嘅。咁我自己就中意用 full face 嘅，因為我個人呢比較膽怯，比較怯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用 full face 嘅安全感多啲。我一陣間會講嘅安全感唔係講緊撞車嗰下個安全感，係另一樣嘅安全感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款式啦，咁開面啊、揭面啊，咁如果你話我多功能嘅話，即係可能譬如有啲係揭面嘅，就好似啲差佬嗰啲咁樣呢，成個下巴反起嗰啲咁樣，咁自然呢，嗰啲風噪啊，各方面重量啊，嗰啲奇怪雜聲啊都會多咗嘅。咁所以呢，款式一定係首要嘅考慮。咁你話譬如我部架車其實都短距離行嘅，可能市區咁行，即係可能都係可能即係咁樣講啦，送下外賣咁樣嘅，咁梗係開面係最好啦，係咪先？通爽啊嘛，舒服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好似我咁樣，喂，成日都行高速嘅，行東朗飛東朗，行呢個吐露港嘅，咁一定係揀開面嘅。係啊，嗰種安全感呢係比其他款式係俾唔到你嘅。係啦，咁講完款式呢，第一樣啦，就講個重量咯。重量呢就係其次嘅考慮啦。咁呢一個頭盔呢幾重呢？其實呢頭盔有幾重呢？入邊係發泡膠嚟噶嘛。咁其實睇個殼嘅，個殼究竟係一個玻璃纖維啊、碳纖啊，定話係一個膠啦，或者點樣？咁重量點解會影響到你佩戴或者個駕駛時嘅安全感呢？就係如果個頭盔你越重嘅話呢，你個人呢越容易戴得，個條頸越容易攰啊，或者你會傾向呢少咗擰頭啊，少咗擰頭嘅話呢，自然呢就會或者你唔好話少咗擰頭嘅，擰頭嘅時候冇咁敏捷啫，好似而家咁樣呢，我戴晒啲掹呢，同埋呢個 Sui 嘅 GTR 2呢係比較重身少少呢。如果擰頭呢，你係會覺得冇咁爽手嘅。咁如果我有另一頂啦 X15 呢，即係你擰呢係完全好似同你合二為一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重量啦。
咁可以揀嘅咪揀個輕啲咯。咁但係你預圍起都差唔多1kg 到2kg 差唔多噶啦。哇！數碼港呢度點解咁多落葉嘅？係啦。咁講完重量啦，第3呢就係嗰個貼合程度，係啦，又係好睇嘅。貼合程度呢，就係睇你同頂帽呢可唔可以合二為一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。咁有啲呢，又係啦，又要攞阿蘇兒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呢啲高規格嘅帽啦，或者啲鋪頭啦，佢係可以呢幫你呢 customize 嗰個頭，即係跟翻你個頭型呢，同你剪啲海綿落去嘅。咁其實呢，我自己試過一次啦，我覺得喂，佢其實係都係攞啲魔術貼呢黐啲海綿嘅模組塊落去呢。咁其實呢樣嘢呢，自己做都做到嘅，分分鐘係啦，分分鐘自己做都做到。咁你要量度到，話你想點啊師兄？你要量度到你個頭型個頭型嗰個係邊度厚啲，邊度薄啲。咁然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呢，係啦，黐喺你個頭盔嘅海綿上邊。咁每個人個頭型都唔同嘅，有啲人話：喂，我頭型圓啲喎，所以呢就戴阿歪爾呢咁就好啲咁樣。有啲人就話：喂，唔係喎，我頭型呢啱西方人多啲喎，戴蘇兒就好啦咁樣。咁所以真係要戴過先知咯。如果你話貼合度上邊係啦，咁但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都有啲而家坊間都有啲配件呢，可以就咁黐落去嘅。咁就算好似蘇兒咁樣呢，都係佢都啪咁拍落去嘅啫，係啦。咁貼合度啦，咁第3呢就係頭係睇下貓字啫。跟住呢就係講緊下一個 idea 就係講嗰個風噪啦。風噪呢其實就好睇每個頭盔呢，佢個流線型嘅設計，即係好似你話呢個 GT Air 2咁樣啦，你行50度呢其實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一去到70呢，運動會啊，去到70呢、80啦、90、100呢，咁就開始出晒事啦。咁飛呼咁樣。咁呢呢個係好大程度上呢影響到呢你嗰個駕駛嘅舒適感啦，同埋個安全性嘅。點解咁講呢？你個風噪越嘈嘅話呢，你就會聽唔到其他身邊發生緊嘅事啦。跟住同埋呢，你個聲音呢就佔據住啲呼呼聲、啡聲咁樣。咁一個流線型嘅設計嘅頭盔咧，好緊要嘅。即係點解人哋嗰啲大廠咧花咁多錢咧去做頭盔嘅 design 咧，行風洞就咁解咯。咁風噪其實會另一樣嘢同風噪息息相關嘅就係佢嗰個流線度啊嘛，頭先講。咁流線度咧亦都會影響咧，你會對於個頭盔嘅整體個重量個感覺嘅。因為如果你個頭盔越流線型嘅話咧，其實你個頭盔你會感覺上咧輕咗，因為你個條頸咧唔需要咁多用咁多力咧去咧同個風阻去對抗啊嘛。咁你變相你領頭啊嗰啲都會二合為一，咁所以其實所有嘢都環環相扣。你話如果你嗰啲名牌係咪值咁貴呢？係嘅，真係值咁貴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咁係啦，咁流線型嘅設計啦，咁好似舉個例子咁樣啦，唔知大家有冇喺台灣揸過車啦？台灣呢，佢租嗰啲綿羊仔去俾個瓜皮你嘅嘛。咁俾個瓜皮你嘅時候呢，佢係完全冇流線型嘅設計啦，完全冇頭型嘅貼合啦，亦都冇一個可以擋，即係佢甚至乎冇塊風鏡俾你啦。咁所以呢，你喺度揸呢啲風呢就會喺你額頭嗰度攝入去個頭盔嘅入邊，咁呢就不停咁樣好似想扯甩你個頭盔。咁你同一時間呢，你想俾人個頭盔扯甩嘅時候呢，你下邊嗰條頭盔帶呢就會兜住你下巴喎。哇！即係其實呢，你想揸得快都唔得嘅。咁正係咁嘅原理咯。一個好嘅頭盔呢，就係令到你越揸得快嘅時候呢，你個人就感覺越舒適咯。咁所以點解嗰啲咩賽車型頭盔呢？點解嗰啲頭盔牌子有分咁多種 model 就咁解咯。
咁係啦，咁就係風噪啦。跟住呢，再跟住落去呢，就係最尾一樣嘢啦。我就會講係嗰個保護性啦。咁呢，頭盔呢，就我哋成日講其實頭盔保你一命啊嘛，我同意嘅。咁另一樣嘢呢，其實頭盔呢，我都覺得係大家都唔會想去落地嗰下咯，係啦，即係唔會想戴住個頭盔撞炒車噶嘛。咁我點樣去test佢個保護性呢？冇啊，就係得個信字咯。好簡單，你睇新聞啦，係啦，好多單一啲可能係真係致命嘅交通意外呢，你都會見到個頭盔飛咗出嚟啦。咁你都會見到係啦，個頭盔可能都係模仿即係一啲大牌子嘅頭盔啦。咁但係其實佢係可能係一啲係啦淘寶貨咁樣係啦。咁我唔敢講啦，係咪話我戴淘寶頭盔或者一啲冇牌子嘅頭盔一定會死咁樣？咁但係我就比較鏡石啲嘅，係啦，我覺得個頭呢就得一個嘅啫，命得一條嘅啫，係啦，最好一嘢死撚咗佢。咁但係唔生唔死呢，或者可能呢打到個腦呢變可能即係一啲嗰叫糞床啊、植物人啊咁樣，我就唔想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同埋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呢，嗰條頭盔帶啊，幾時會斷呢？我都覺得哇，呢個都係一個幾得意嘅即係叫研究嘅項目嚟嘅。呢條頭盔帶可以承受到幾多重量嘅力呢？先會斷呢？咁啲人就話咩 D 扣啊、快扣咁樣，咁我都好肯定同你講 D 扣一定係好安全嘅。咁你慣咗 D 扣嘅話呢，其實你都唔會想用快扣嘅。即係好似我而家用翻呢個 GT Air 2呢 Sui 嗰個快插扣呢，我都覺得喂，有啲嘢喺下巴頂住好唔舒服咁樣。咁其實雙 D 扣呢，其實都唔知今日啲油點咧，翻嚟先入。雙 D 扣呢，其實呢，你熟咗嘅話呢，其實可以5秒內呢都入完嗰個頭盔扣完頂頭盔噶啦。咁所以唔好千祈唔好因為個雙 D 扣而去買咗一個即係唔好為咗呢個扣而去決定買唔買嗰個頭盔啦。我會咁樣形容，係啦，即係你唔好因為雙 D 扣，所以我就我唔買啦，呢個好麻煩，冇人戴咁樣。其實真係呢啲真係熟能生巧嘅啫。咁當然啦，你嗰啲頭盔鋪頭嗰啲 sales 一定會拆咗去換嗰個啦咁樣。可以有個新加配件。咁我唔敢嗰啲叫唔叫安唔安全啊？咁自己衡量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，總結嚟講啦，咁買頭盔幾樣嘢，第一就係嗰個款式啦，第二就係個重量啦，跟住就頭型貼唔貼合啦，跟住就風噪啦，跟住就係呢個保護性，係啦，仲有一個係啦，就係保護性咁樣。咁所以就今日就輕輕咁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咁數碼港啲花都開咗啦，咁都天氣都好好。咁我就遊多一陣車河啦。大家想一齊同我遊車河嘅就留低，如果唔係嘅話就拜拜啦，再見。